啱啱開組陳俊升、周浩平勝到4號場比賽。你手喺邊啊？你手喺邊？唔知啊。我個手喺度。打咩啊？誒21，有個唔係我。打緊呢個啱啱打完喎。係咪㗎？係啊。因為嚟自。30分佢以為你幾日打完時間？15分鐘，15分鐘，20分鐘都有啲。女子單打分開組未報到嘅參賽者可以到報告處報到，唔該。阻唔阻你？唔阻。我以為你叫奇緣，我即係回收完咯。我以為你學出揾就係陳健良嗰個啊嘛，住喺嗰度。仲未有嘢買喎。都冇理我。好嘅。即係你啱啱對手，偷拍，俾人捉過，仲要係即係細啱你喎，跟住佢拍咗，佢啱啱握完手就洗手完，啱嚟喎，咁冷冇煙啊！女子單打分開組，白海英、劉子佩小到1號場比賽。賣出1條。
我覺得係線咯，有啲一開始着話一個月上面一次。唔使洗嘅，唔使洗㗎，晾乾。佢話佢一個月先換一次，落啲啦。啱做喎。你啊！你一日星期我都頂唔順，我覺得一日唔使㗎。有冇聽到我？你去跟進啊！女單公開組梁希汶、陳雅妍到2號場比賽。真心喎，你驚咪？單原來要報多次，嚟打一場就。點解唔打係？抽咗，抽唔要俾佢抽嘅，最先俾個機會嘅。等你打呢個，俾個機會我，俾個機會你先。陣哥，做咩講落？睇大你有咩做啊？玩雞翼尖算啦，係咯，又夠大隻，好咩講？我食咗好多嘢啊，我就係唔肥啫嘛。你做乜打到黃？我唔記得我。呢個邊個啊？search 梗係要啦，即係上網揾抄緊有字，比較要準備，讀緊有字，唉，先死。男單公開組洪玲人、謝家祥到5號場比賽。你唔大啊？好難喎，好難緊喎呢位。跟啲兩條。一講完就可以用。咁有料點解你唔識喐嘅？你唔使咁爛嘅。唔使喐咗佢。哇！你唔會拖地隻腳嘅咩？踢波可能踢波你話。真係研究下，點解你可以整咁？錫住對鞋打落嚟，點係正確嘅？正確嘅就係呢度，就係唔用左腳。大細男單公開組盧嘉能、焦木生請到7號場比賽。女單公開組未報到嘅參賽者，喺個報告書報告。